新田村路冇乜車，好正。魚塘，哈哈哈！等陣會經過條好長嘅荷花池小路。荷花池啊！右手邊荷花池。唔係時候啊嘛。喺呢度啊，唔係時候。哦，呢度。5月至到7月頭啊。5月至7月頭。6月尾都已經冇乜睇㗎啦。呢個叫荷花池。開得好密㗎。呢條咩河咧嚇？唔知係咪叫新田咧？新田河啊？呢度都係入啲新田路新田嘅範圍。新田範圍。呢度呢度一路長方形一路開咧，好多龍友嚟拍㗎啦。係咩？唔係個月份咯。而家未係時候啊嘛。哦，不過都好靚啊呢條路。啫嘛，4月頭啫嘛。係咯。5月尾6月啦，就開得好盛㗎啦。係荷花，係啦嗱，呢有啲。呢度係最大個塘咯，最大荷花塘。沿住條路邊嘅。係。遲多2個月啦。2個月。遲多2個月，你要特登嚟呢度睇下荷花啊。係咯。但係冇乜葉喎，嗬。而家未係時候。未係時候，水深密近啊。之前即係好多年前，10年都係新田村路。密到成個塘都係荷花遮冚晒嘅。哦，出面就大路咯喎。係。潭潭轉菊花園，炒米餅啊，糯米糍啊。好，我介紹下呢度，呢度就係落馬洲村一個卜卜齋，美德家咩啊？家唔知啊。喂，呢個字點讀啊？家咩啊？家屬啊？即係卜卜齋咁解啦。呢個字我唔識啊。咁呢度都係叫做張氏祠堂啦，好多嗰啲。嗰啲祖先嘅靈位啊，咁呢個打谷㗎啦，呢個嚇上面嗰啲裝和㗎啦，咁呢度有個閣樓，上面應該住人㗎啦嗰陣時，係啦，咁啊有門檔啦，有滑梯啦。可以打下籃球㗎啦，千秋架啦，嗰個氹氹轉啦，呢個就廚房嚟嘅，呢個廚房屋頂冧咗㗎啦，咁我哋睇下啦。嗱，呢個嗰個水缸嚟嘅。有咩裝啊？好。